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牌子係德國牌子嚟嘅，個牌子叫知服。咁呢個牌子可能大家都好陌生啦，大家好多時都係知道一啲多力啊、Tiba 啊呢啲大牌子。咁其實知服咧都係一個大牌子嚟嘅，喺歐洲咧比較上係比較出名嘅牌子嚟嘅。咁佢咧就最近呢幾年咧就打翻入嚟香港市場啦。咁啊，我哋好慶幸可以做到佢嘅代理。咁上面佢有好多膠皮嘅。咁點樣去分呢啲膠皮咧？因為佢所有膠皮全部大部分都係做喺Made in Germany 嘅，全部德國製造啦。咁嗱，假設啦呢一隻啦，我中文啦講啦，呢個叫解紋啦，解紋啦。呢個解紋嘅話咧，佢係做乜嘢用途嘅咧？可能佢有咩係效果咧？佢呢個以黏性為主嘅，咁可以拉波啦、沖波啦，打一啲旋轉波啦，比較係好嘅呢個效果係非常明顯嘅。咁佢有3隻款嘅，見唔見係3隻款？有咩唔同啊？嗱，先講紅色呢隻咧，佢嘅速度係143，係特別快嘅。咁佢嘅旋轉係129，咁以速度為主。咁因為佢本身海綿比較硬淨啦，咁佢拉波嚟講咧就拉個表皮度，所以咧佢係泡55嘅，有啲硬嘅海綿啦。咁另外呢一隻啦，我哋講起黃色呢隻啦，佢係53嚟嘅。53相對嚟講，佢嘅速度就比140，咁佢旋轉130，因為佢軟咗啦，咁包波咧就會包得比較入少少啦，咁旋轉方面相對就會強啲啦。咁我哋用呢個推論法咧，就會講翻呢一個啦。呢一隻咧，呢隻色啦。呢一隻咧，佢嘅硬度咧係52，咁所以咧佢嘅速度係135。咁佢嘅旋轉係128，所以西咧就係呢個為主啦。咁當然要配合你塊板啦。如果你塊板可能話，喂，我想打一啲速度飆出去嘅喎，咁你揀塊板要腍少少啦，嗰塊海綿硬少少，咁就會明顯咁樣可以出到個速度出嚟嘅。咁呢隻我哋介紹完解紋啦。我哋介紹呢一隻啦 ，Electron。咁呢一隻咧有咩嘢特性咧？呢一隻係比較柔和少少嘅，你當佢比較舒服啲，好 relax 嗰個感覺嘅。咁佢嗰個速度咧係104，咁個旋轉係115。咁呢一隻又唔同咯，睇下有2隻款喎，係咪啊？2隻款。咁呢一隻係咩款咧？呢隻嘅速度107，就118。咁呢個適合邊一種人打啊？呢種選手打咧，就係話佢哋用反手啦、反手回圈啊。比較 soft 少少，入台猜波打位啊，咁呢一隻咧係最佳選擇嚟嘅，所以佢速度都唔快，即係相對中國膠嚟講，佢速度算快嘅。但係相對德國膠嚟講，呢個系列入邊咧，呢一隻會比較上舒服啲啦，打反手比較舒服啲嘅。咁我哋再揀呢一隻啦，Intex Netex 呢隻咁呢個咧佢都有個PRO 38嘅。咁亦都有唔同嘅硬度啦。呢一隻咧就PRO 43啦，咁呢一隻咧就係PRO 48。咁都係用翻頭呢個推論啦。咁48越硬嘅話咧，佢嘅入嗰個海綿嘅程度就越少啦，相對佢浮面嘅力量就越大。咁你拉嗰陣時、衝嗰陣時咧，個波就會向前飆多少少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48為嗰個咧就係速度係126，旋轉123。咁相對呢一隻咧就43呢隻咧就係速度係118，旋轉係128嘅。咁我哋最腍呢隻係PRO 38呢隻咧，佢就係速度109，旋轉127嘅。咁呢一隻係所以頭先嗰2隻嘅中間嘅位置嚟嘅，所以打呢隻咧又啱，我又唔想太快，但係又唔想慢得交關，呢一隻其實最佳選擇啦。咁隔離呢隻係新嘅，最新嘅。而家排行榜排第1位嘅，最中意打㗎啦啲客。咁點解咧？首先咧佢個都係分呢個47.5啦，因為佢硬嘅。呢一隻咧就係50度，呢隻咧就最硬係52.5度嘅。咁 XT 咩意思咧？XT 咧就應該係佢嗰個以攻擊為主嘅 X 咧 extra 啦，咁以攻擊為主啦。咁呢一隻PRO 47.5咧。係128，旋轉係127，咁比較上係中挺挺啦。但係佢因為佢個彈力比較強啦，佢泵出去強啦，所以咧佢就係另外一個系列再做翻個系列。咁硬少少就135同埋123嘅旋轉咁呢隻就52.5嘅。
咁啊呢隻中性啲啦，就係個硬度係50啦，50咁佢個速度係132同埋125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好多系列，咁視乎你需要邊一類嘅打法咧，咁你揀嘅系列係有唔同嘅。咁呢隻啦，喺網度好多人講呢一隻好打，呢係毒液我哋中文叫毒液啦。咁佢呢個 XD 同埋 EL 咩意思咧 ？EL 咧係以打旋轉為主嘅，咁extra loop 啦 ，XD 咧係更加快、更加勁嘅。咁佢亦都有呢個蒲50啦、蒲45啦，仲有呢一款咧就係叫做黑，即係個海綿係加硬咗嘅，咁加硬咗就有蒲50、350，咁呢隻 XD 50，呢隻 EL 50，大家都係50，但係咦呢兩個有咩分別啊？大家都黑喎，呢隻 XD 50咧，佢嘅速度係132，旋轉121，咁呢一隻咧。EL 嘅50咧係速度係130，咁旋轉125，咁相對咧呢隻 XD 咧，因為佢加硬咗，所以呢隻速度會快啲嘅。咁當然速度快，旋轉就會 less 翻少少，跌翻少少啦咁呢兩隻咧都係一個系列嚟嘅咁我哋呢一隻啦，咁我講翻呢隻蒲啦。呢隻蒲係 Super， 呢隻係有 Super 字樣嘅。咁佢亦都分好多系列啦，有最硬嘅53度啦，有50度啦，有48度啦，同埋呢個45度。咁又係用翻頭一推論啦。咁就45度係腍啲，咁食波會深啲。咁呢一隻都好多人打㗎。咁45度雖然45度，但係個 speed 都去到128。